咧就係 Day 4啦，就會去呢個廟啦，同埋咧陣間我哋就會食蕎麥麵早餐啦。咁我哋就出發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係喺烏蛎魚池，即係搭 JR 嘅京都站啦，再轉內輪線就去到。我先發現咧，佢呢度係可以睇到架車咧，而家喺邊嘅。就冇得車啦。我哋而家咧就上咗呢個 JR 新日本嘅內輪線啦，咁咧係總站嚟嘅應該。我而家咧就搭去稻荷第二個站啦。咗嚟呢個稻荷站啦，我哋而家先食咗嘢先。原本想食嘅拉麵店仲未開，所以我哋就去咗附近嘅百年老店。鋪頭嗰啲擺設好真實，唔知好唔好食呢？呢杯係煎過嘅綠茶，帶有一種獨特嘅香味。鋪頭擺咗好多吉祥物公仔，呢個就係雞肉炒蛋蕎麥麵，而呢一碗呢，就係我嘅炸蝦天婦羅配魚蛋蕎麥麵。試下呢個蕎麥麵啦，啲麵好彈牙，隻蝦因為唔係即炸，所以食落已經係腍晒，啲肉比較霉。咁啱啱我哋就路過經過，就見到呢今日呢呢個稻荷嘅廟呢係冇開嘅，咁所以呢我哋只可以呢喺個廟嘅外圍啦去打下卡咁樣啦。呢個就係稻荷神社嘅一個門口啦。啊！呢度真係好靚啊！呢個廟，佢上面仲有少少圓拱嘅，呢兩隻。哇！佢門口有個。唔係狐狸啊！呢兩隻神獸。神獸啊！跟住我哋就正式踏入個廟嘅內部啦，就嚟到千本鳥居啦。無懼風雨都要影相。成身濕晒。呢度咧就係千本鳥居啦。咁我頭先咧就行咗左邊條隧道入嚟啦，而家就行右邊啦。咁樣影過去又真係幾靚喎。令和咧有平衡，即係佢唔係順序影，會指示我哋咧喺呢度出翻去嘅，即係佢有兩條路咁樣。我哋會見到條橋都係佢係用橙色嘅顏色。落翻去呢個替料咁我哋而家就行去。呢個京阪電鐵嘅站啦，去食午餐。有呢個電車嘅閘啦，個畫面十足十，好似宮崎駿嘅漫畫咁。好，咁而家咧就過得去啦。而家咧就去清水五條啦，就喺嗰度順便行一個圈，跟住咧就晏晝啦。出到街見到有間 Lawson 就即刻整咗支雪條。而家食呢個宇治抹茶雪條，佢前面係宇治抹茶再加奶啦，跟住中間咧就係苦啲嘅，就得抹茶。個抹茶真係好香。我哋就準備行去今日食午餐嘅餐廳啦。我哋就嚟到呢間宮村豚惠門啦。佢係一間位於小巷裏邊嘅隱世小店，主要係食吉列豚肉。好，咁入到嚟咧，就係有一張台喺度啦。咁亦都有好似嗰啲omakase嗰啲台咁樣咯。咁我就係坐側邊呢個位啦。咁呢個餐廳咧係提供中文嘅呢個菜單啦。佢總共有3款肉嘅部位俾你揀，
咁就適合唔同口味嘅人，分別係里肌、肩胛肉同埋腰內。而豬都有3款嘅喎，有淋 SPF 豬、岩中豬同埋淡雪豬肉，有唔同份量俾你揀。咁但係每個餐咧都係跟呢個味噌湯啦，呢個博士茶、甜點啦，跟住仲有可以揀捲心菜或者係生菜，所有嘢就上齊晒啦。總共係有5個餐啦，呢4個餐咧都係呢個千葉縣嘅淋 SPF 豬，咁就有里肌同埋肩胛肉啦。咁另外我呢個咧就係岩中豬，咁係比較最貴噶啦，因為佢肩胛肉係冇晒貨，我就嗌咗里肌啦。咁里肌就係150g，2700 yen。咁就首先介紹咗啲配料先啦。咁首先呢個咧係胡椒，咁跟住第二個咧就係柚子胡椒、無花果醬，第4個係呢個鹽啦、辣味噌、醬油啦、1塊檸檬啦，跟住仲有一啲蘿蔔。咁所以咧係非常之多選擇嘅，咧就試下呢個岩手縣嘅呢個豬扒。咁我哋就試下呢個岩手縣嘅豬肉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咧就係都要點一點呢個豉油先啦。咁食落去咧就係充滿住呢個豬肉嘅脂肪嘅香味啦。同埋佢外邊呢嗰層吉列嘅炸粉呢係好脆嘅，因為係即刻炸起，咁而且又熱辣辣啦，咁所以食起上嚟呢係好過癮嘅。我哋啱啱呢就食完呢個炸豬扒啦，咁我哋而家呢就行咗出嚟呢度大街，就等呢個207號巴士，就直接去大院嗰度。我哋咧而家咧就上咗呢架207嘅巴士啦，咁我而家就直接去大院啦，4個站。好啦，咁啱啱就落咗車，嚟到大院嘅門口啦。呢度有好多手信店，可以俾你買好多唔同嘅嘢食啦、紀念品啦，應有盡有噶。上9樓仲可以退稅噶。呢間麵包鋪呢就有好多唔同種類嘅麵包啦，又仲要係即場整俾你睇啦。而家就搭車去 JR 京都站，跟住呢就再轉205號巴士就去到呢個 AEON Mall 啦。我哋就嚟到呢個 AEON Mall 啦，咁我哋呢就上4樓呢就去 Daiso 買下嘢啦。呢間 Daiso 呢係真係幾大間啦，咁可以及得上呢 AEON 超級市場嘅 size 啦，貨品嘅選擇款式啦，咁都係好齊嘅。跟住我哋就過對面馬路呢，就食呢間燒肉鋪啦。呢間餐廳就係規定1個人要嗌1杯嘢飲，飲品有好多款口味，有唔同嘅肉啦，有和牛嘅，咁就有唔同部位啦，有沙拉、流心蛋、煙燻嘅肉啦，有飯啦、湯、麵，隻燒厚切肥牛。而家咧就展開咗個厚嗰個牛肉啦，個邊咧我哋就煎得好脆啦，然之後裏邊就好嫩嘅，咁就係非常之 juicy。我咁呢度咧就有2種嘅牛腰啦，咁呢個咧就係普通嘅，咁呢個咧就係高級嘅，即係呢個咧就係普通啦，呢個就係高級版嘅。咁你會見到應該係會有啲雪花啦，同埋佢油脂係會均勻啲嘅。咁我而家就試下呢個普通嘅先，點呢個燒汁。咁呢個咧就好似鬆軟好多喎，睇到。另外嗰塊咧就比較實淨啲啦。明顯咧呢個油脂分布係平均啲啦，咁所以咧呢個係取勝嘅。好，咁啱啱就嚟咗呢個洋葱牛肉啊，咁咧你就見到好多汁喺度啦，但係其實咧佢都係要擺上嚟燒嘅，擺上嚟燒啦。試下呢個醃咗嘅牛肉啦。因為個汁係韓式甜辣汁啦，咁所以咧就係主要唔係食牛肉嘅肉味啦，咁就主要係食個醬汁嘅甜味啦。呢個咧就係嗰個肋骨啦，佢係起咗骨啦，咁就又係雪花紋嚟嘅。講真，食落真係同牛腰冇乜分別。好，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今日買嘅